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山道士，你睇緊嘅係 GA Live。點解阿根廷美斯可以踢到咧？你自己諗一諗。我用一個我唔識足球，我好簡單，純諗美斯係技術型球員，係佢可能係分下牌，得閒佢緊要嘅時候，佢要出嚟扯你兩嘢。冇錯。 C 朗啊踢前邊，自己仲有爆41歲啦。係啦，嗱，點解美斯會可以踢得咁好咧？因為佢班球員幫佢打嘅，你留意下。係，幫佢搶完翻嚟，我俾個波你，耶，係咪？你去分波，你去射波，你留意下，佢唔使跑嘅。哇，其實我都諗過有段時間你擺我落去都得喎，行行企企，係嘛？你留意下，佢唔係唔好波，佢係好，但係咧去到呢個時間係真係要班波去幫你。係啊，你個個都幫佢搶完，俾個波佢，失咗佢唔使。人哋喺佢面前帶過咧，留意下佢都唔追嘅，所以佢咪留到啲力咯，爭好遠。係啦，所以成就咗佢係成隊波嗰個 team spirit 係好好。